哇，真係好得意啊！喂喂，好開心咁啊！呢啲咁大隻嘅動物都可以放喺欄裏邊飼養嘅，咁如果嗰啲怪獸都……你啊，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冇嚟精神咁嘅？冇啲咁嘅事啊！咁難得先話有假放，應該盡興啊嘛！哇，好得意啊！好似放立一咁樣啊！啊，摸下都唔驚喎。嗰邊嗰隻都好似放立一啊！睇下啦，去啦！喂，有人喺度揸緊牛奶啊！副隊長佢好中意飲牛奶㗎。咁快啲翻去啦！喂，牛牛，你好得意啊！食啲草啊！佢叫 P 仔啊！ P 仔啊？哦，係隻牛嘅名嚟嘅。哦 ，P 仔啊！冇錯啊，嗰邊嗰隻牛就叫做邦泰。邦泰 ，P 仔配邦泰，好似做緊相聲咁啊！揸唔揸牛奶啊？嗱，跟我嚟啊！嚟，嗱，跟住我嚟。咁樣嗱，踎喺度。揸牛奶？嗱，我示範俾你睇下，練一練，咁樣。嗱，係要溫柔啲喎。好似你頭先咁樣練啊！喂，哎呀！哎呀，提護你個身好臭啊！你到底搞乜鬼啊？唔好咁大力㗎嘛！對唔住啊！其實咧，牛係一種好溫順細膽嘅動物嚟㗎，所以我哋要好溫柔咁對待佢先得㗎。係。咁係咪真係用多啲愛心咁去養佢啊？愛心係啊，講得冇錯。我當 P 仔好似我親生仔女咁樣看待㗎。啊！